一直我選擇公開大學咧作為我個學習嘅 partner 咧，就係因為我相信咧，其實教育應該係重視一個叫有教無類啦，終身學習同埋應該有個薪火相傳嘅精神嘅。其實越進修咧，就發覺自己係越渺小啦。咁喺終身學習裏邊咧，其實我發覺對唔同嘅事情多咗了解咧，係影響到我對人多咗包容啦，同埋識得易地而處咯。咁當學習變成一種享受，變成一種樂趣嗰陣時咧，其實我哋不單止係享受當中思考嘅滿足啊，佢亦都會令到我哋內在思考嘅空間咧變得係即係無邊無界啦。我自己形容係亦都會令到你哋嘅生活咧即係更加有層次，因為你明白多咗生活背後嘅意義啦喺學習上邊。咁所以喺呢度我衷心多謝每一位今次嚟同我分享嘅朋友啦。我帶咗一本其實係叫做一本全新英譯唐宋詩選嚟嘅。其實我記得咧，我修讀呢一個能源及環境可持續發展碩士課程嘅時候咧，其中咧都有啲詩句咧係令我都幾感慨嘅。喺我讀嗰個研究水力發電嗰陣時，提及一個我哋講嘅長江三峽嘅三峽工程嘅時候咧，咁我係諗起阿李白嗰首黃鶴樓送萬號艷之廣陵。咁其中有一句咧，我諗大家都識嘅，孤帆遠影碧空盡，唯見長江天際流。咁呢個意境咧，咁我當時即刻即係喺我腦海裏邊喺度諗啦。其實而家個長江三峽咧，的而且確俾咗好多能源我哋啦，我哋叫持續能源啊，好多延續我哋文明人嘅需要啦。咁但係事實上咧，以前嗰種感覺啊、意境啊，都係唔見咗咯，我覺得。咁有少少感懷嘅都。咁另外咧，即係我多選咗一首可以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好多學生都識㗎啦。呢首叫《遊子吟》啦。咁啊講及一個，即係嗰句就係慈母手中線，遊子身上衣，臨行密密縫，就意空遲遲歸。咁其實呢個情景亦都俾我諗到咧，而家嘅呢一代嘅消費模式咯，我哋好少見到人攞嘢去修理啊，一啲修補嘅文化已經係冇咗啦。咁取而代之咧係一啲我哋不停換一啲新款嘅產品啦。咁父母對子女嗰個愛咧，其實亦都有時係多咗一個叫物質化咯。咁喺即係好特別啦，就我自己覺得喺一啲古詩裏邊咧都可以啟迪我好多對文明嘅反思咯嚇。咁我諗係咁多，多謝大家。唔該晒 Fanny。